胡生你好，喂，係胡生，係好，想同我哋分享邊方面嘅？學校嘅讀書嗰陣時啲鬼故事。好啊，請講啊。咁嗰陣時咧，我哋學校有個我哋學校嘅7樓咧係圖書館同埋美術室嚟嘅，咁本身係冇乜人上去嘅咯。咁嗰係單一嘅啫，係單一層嘅啫。咁到嗰條巷嘅尾嗰度咧，就會有個有男廁喺度㗎。係。咁男廁個門口係大開，經常係開住嘅。咁同埋咧，入邊一望入去咧，係會見到有塊鏡㗎。係。咁我哋有一次成班同學一齊放學之後喺學校圖書館入邊嗰度做project 啦。咁當我哋做到咁上下嘅時候，有一同學就話要去洗手間。咁我哋就不以為意佢喺度做啦。咁但係過咗好耐，差唔多成4-5個字都未叫佢出嚟。咁我哋就叫另一個同學一齊去，即係同埋啲同學一齊去，即係大家都想去咁樣一齊去揾佢啦。咁我哋入到去嘅時候咧，係見到佢嘅校服啊、鞋啊啲全部喺晒地下度咯。即係其實可能係除晒衫褲咁樣咯。唔係除晒衫，即係我哋入到去係一入到去，即係行出門口啦。我哋一行出嗰度，係已經見到佢成套衫係喺地下。唔係好明呢個意思。即係話佢啲衫褲就喺地下啦。係啦，衫褲鞋全部係一套喺晒地下。咁但係你點知係佢嘅咧？因為佢衫你知噶嘛。嗱，可能係佢衫褲嗰啲，就算唔知，我哋可以因為我哋本身咧學校係唔俾着靴㗎。咁但係我哋嗰陣時係見到佢對靴喺度咯。就明顯知係佢㗎啦。係一定係佢嘅，因為我哋學校本身係唔可以着靴㗎。咁但係佢成日着長褲遮水咧，咁唔係好覺咯，即係唔會點樣知咯。但係睇得佢會咁樣着咯。即係亦都唔會我着。咁我哋見到咁樣，我哋以為玩開始嘅時候，以為佢玩我哋。咁我哋就即刻去周圍揾啊，一個廁所唔好大咁樣逐間去抄啦。咁但係揾嚟揾去都揾佢唔到，咁啊跟住開始覺得有問題啦。咁啊跟住因為佢冇着唔着衫唔着褲真係走噶嘛。係啊。咁我哋就即刻去有個朋友有個同學就話會唔會係嗰啲嘢？咁我哋就即刻唔理啦，就第一件事就走咗去學校個宗教部嗰度。因為我哋有個室係全部係嗰啲宗教老師嘅。咁啊即刻叫嗰個即係嗰個阿 head 嗰個 hands 咁樣上咗去睇。咁我哋上咗去嘅時候，咁佢就閂埋道門，咁入邊就一排，咁我哋亦都唔知入邊係發生啲咩事，咁就當佢出翻嚟嘅時候，係帶住個同學出翻嚟咯。但咁奇怪嗱，即係話其實佢可能喺裏邊做咗某一啲儀式，又或者做一啲嘅唔知乜嘢嘅嘢，就跟住帶翻個同學出嚟啦。係啦，哇！跟住我哋聽翻我屋企人講啦，咁佢就話如果個鏡咧係照到一啲好長嘅地方，即係譬如走廊啊，一個好長嘅地方咧，係會點㗎？係會將個人吸咗入去嘅咯。嗱，傳聞係咪真係咁樣咧？嗱，如果咁講嘅話，就即係話你嗰個同學啊，喺裏邊基本上係已經唔見咗人嘅，可以咁講。係唔見咗人㗎。佢肯定唔係話你哋去揾你個老師嘅中間途徑入翻去。唔會，因為我哋有同學喺度㗎嘛。即係看住嘅。我哋成班一齊做 project 㗎嘛。係。咁我哋幾個同學就走咗去，咁幾個同學喺翻度咯。但係你個老師做咗啲咩咧？係咯，我哋唔知，因為佢係閂埋道門㗎，佢即係可能唔俾我哋知之類咁樣啦。有冇同你講翻先？冇同我哋講翻，就叫我哋就叫我哋盡快走咯，即係唔好喺度做 project，快走翻屋企先咯。但係平時咧，你個老師有冇特別嘅宗教信仰啊？佢係本身係天主教嚟㗎。即係我哋間學校基督教，咁佢就係天主教徒嚟嘅。我以為咁奇怪嘅。係啊。咁就冇問題嘅，其實教書嗰方面。佢本身天主教徒咯。咁我想問翻你啦，咁後來見翻你個同學啦，佢個面目啊，又或者佢嘅神情啊，有冇好唔同咁樣咧？呆地咯。即係出翻嚟嘅時候。睇開就跟住我哋仲要送佢翻屋企咯。有冇同佢講？係啦，講咩嘢啊？中間過程佢係點樣？佢就話俾我哋聽，就必時唔可以俾我哋知咯。哇，好神秘，我覺得但係嗱，係啦，好奇怪。同埋呢件事之後咧，間學校係改建咗咯。係咪因為呢件事先？係因為呢件事，即係第二年嘅暑假之後翻嚟已經係唔同咗噶啦。即係話個廁所已經唔係再係做廁所啦，係咪啊嘛？儲物室。哦，變咗儲物室就唔准入去。係啦，儲物室重建過晒咁樣。直頭係有之後係即係基本上係封鎖咗一層咯，變咗可以話係封鎖一層，係有出邊。個樓梯6樓同7樓之間咧係有個閘，而家係 lock 實咗噶啦。胡生啊，你介唔介意講係邊一度嘅？係咯，邊一區嘅學校？油麻地嘅。油麻地。係啊。咁嗱，
你已經畢咗業啦，係咪？我而家係啊。係咯。嗱，其實如果咁嘅時候，唔知而家仲會唔會有啲同學喺港校讀緊書都會聽過呢個傳聞？我就真係好奇怪。應該就會聽過咯。係咯，好大件事喎！如果咁講。唔係，我覺得最奇怪嘅就係個 Miss 究竟做咗啲咩嘢，而去揾翻呢個同學出嚟。佢出到嚟嘅時候係個樣係好呆滯㗎。但係而呢一個同學咧又可以嗱，講真，即係我唔係話唔信人哋守口如瓶嗰樣嘢，而佢真係連你咁老死嘅同學咧，都仍然係唔話俾你聽究竟發生咗啲咩事。但係我估可能係咁樣。如果真係佢自己都 feel 到一啲嘅邪靈嘅嘢，咁如果呢個 Miss 同佢講話嗱，你唔可以講嘅，或者你唔好嚇親其他同學咧，可能佢會因為呢樣嘢而唔講咯。都會嘅，可能會係咁樣。但係我覺得如果係咁樣，似乎對啲學生仲有一個心理陰影喎。你唔肯講出嚟咧，一定大家知驚㗎嘛。又或者咧，如果真係有其他同學咧，知道係邊一間學校，或者你自己就讀喺嗰間嘅，又或者喺旁邊嘅，咁你會唔會有機會知道另外即係究竟個中嘅真態係點樣咧？咁即係話到而家咁耐，你譬如畢業咁耐都冇聽過任何我哋同學之間會知咯，我哋同學之間即係尤其是我哋為一齊成班一齊做 project 嗰班同學一定係知咯。但係就唔知個原因㗎啦。我哋亦都唔知，因為係 Miss 係即係可以話係好秘密咁做咯，係閂埋咗個廁所門，因為平時道門係長開㗎。係。亦嗰度起碼至少係有成4個課室嘅位㗎啦，已經有。咁啊入去嘅時間，佢有冇帶備一啲乜嘢咧？你有冇見到佢帶備啲咩嘅咧？入去嘅時候冇。佢本身平時一定會帶住個十字架嘅鏈咯，同埋佢會攞住佢係會同埋嗰日我見到佢上去嘅時候攞住本聖經咯。哦，佢已經帶咗本聖經。會唔會做一啲其實佢已經知㗎啦，我覺得。儀式啊。因為我間學校咧，我以前我哥哥都喺嗰度讀㗎。有咩事傳聞㗎？我哥哥就都即係嗰陣時細細個啊，聽佢講啊，即係平時好似當玩咁樣度講啊，都聽過嗰學校都係有幾多呢啲咁嘅嘢咯，咁嘅事咯。咁但係真我本身都唔信咯，但係真係去感受到係原本入到去係冇，跟住 Miss 入到去係結佢帶翻佢出翻嚟嘅時候咧，你俾人咧人嘅正常嘅感覺就係冇可能噶嘛。係冇可能，因為我哋喺入邊抄過晒㗎啦，因為咁個廁所又唔係大，又冇一格係鎖㗎。會有冇一格係會係鎖咗，咁全部佢冇理由擒咗窗，亦都冇可能，我哋都睇過。冇可能係咁樣。係冇，因為個窗根本唔可以容納一個人行出去。我哋都喺個窗度望過，係冇可能做到咧。喺嗰度我哋揾佢唔到咯。真係啦，或者想知道個答案會係點咧？睇下會唔會藉住呢個恐怖熱線咯？大家打電話嚟話俾我哋聽，究竟其實會唔會有人有機會即係漏咗一啲風聲，或者即係知道咩事發生嘅？嗱，其實亦都唔係話好想真係嚇一啲而家喺度讀緊嗰間學校嘅同學啊，唔係咁，只不過想知道點解會係咁嘅情況咧？因為好離奇啊！因為據聞啦，因為即係呢件事發生咗之後啦，跟住啲學期咧，我哋都有呢個即係講翻呢件事咯。咁同埋我聽我媽咪講咧，就係話唔可以即係個鏡咧，唔可以即係譬如話大門啊，對住一啲對住門口或者對一啲好長嘅走廊係唔好噶嘛。如果有塊鏡喺度嘅話咧，係好有機會佢即係個人會係吸咗入去咯。唔係，但係最主要問題就話嗱，你就算呢一方面比較邪靈啲嘅，咁但係。你 Miss 究竟做過啲乜嘢而可以令到佢出翻嚟？係啦，喺塊鏡，就算我哋就算我都想知點解塊鏡出翻嚟咯？係啦，我都想知，就算佢話若一個驅鬼嘅儀式又好咩都好，咁點解佢保密程度又要咁犀利咧？同埋佢嘅法力點解咁大？係啦，淨係容許佢一個去做呢件事咧，咁樣咯。佢一個人嘅就淨係只不過一個人入咗去。校方其他嘅朋友即係老師們唔知道㗎。以我全我一個都知嘅啦，會知嘅講真。大部分都知咯，但係唔會話係有啲人會唔信啦，有啲人亦都唔會話即係特別刻意去傳咯。同埋可能信都唔敢再喺度亂講啦，我會覺得。應該係啦。係咪啊？即係我哋呢件事，我哋都唔會話即係點樣再同即係講翻出嚟咯。咁自此之後咧，咁 Miss 咧係咪照常咁樣教書啊？係啊，仍然都教書，佢仍然係宗教部主任。咁而家都係。係仍然係嗰間學校總主任㗎。OK。好嗱，如果係咁樣啦，有睇有冇其他同學喺油麻地區係咪？係啊，一間嘅基督教學校。係。喺俾多少少或者啲師弟聽到啦。就係間學校或者師兄聽到啦。嗰間學校係喺可以話喺山腰㗎。喺山腰㗎。喺山腰度㗎。係。咁應該都知㗎，你應該都。OK。同埋咧，可唔可以講多一個？嗱，因為我哋有其他朋友啦，咁你介唔介意我哋再抄低你嘅電話，然後再可能我哋再聯絡翻嚟，好唔好？好啊。OK，好，唔該晒先。OK，好。拜。